走去。舊城區喎，呢邊，我叫紅，大嚿紅，又喺度咧，唔敢搞你嘅，射住你，坐啦。點稱呼啊？阿寶。紅哥，你衰啲咩入嚟㗎？咪戚哥啲嘢，問咁多做咩啫？你咧？佢哋話我偷車。偷車咁細件事，冇理由唔俾保釋㗎喎。講真話。馬生寶，你律師嚟咗。阿寶，你想唔想我幫你啊？你先至係我當事人。如果你想我繼續幫你嘅話，你要同你表舅父講，唔可以炒咗我㗎。我想見我阿媽。你暫時淨係可以見律師。不過如果我哋合作，我可以盡力幫你申請保釋，咁你就可以返屋企見你阿媽。佢哋話我而家除咗偷車之外，仲涉及一單嚴重傷人嘅交通意外。有冇話撞到邊個？響邊度？幾時？根本就冇撞到人。根據警方嘅記錄，嗰架車係喺朝頭早10點至12點俾人偷走。嗰段時間你響邊？同埋點解你之後會揸住架塞車俾警方截停？你係咪有咩苦衷？定係有人唔俾你講？如果係車禍導致他人身體嚴重受傷，肯定要判5年以上。如果你又冇偷車，又冇撞到人，咁嗰段時間你到底喺邊？我喺舊城區。有冇人見到你啊？嗰陣同朋友一齊。佢叫咩名？我要揾到佢，先可以幫你做到不在場證明，咁你先可以返屋企㗎。真係可以信你？佢叫小北。嗰陣我同佢喺舊城區偷過另一架車，一架舊款嘅白色Benz，喺舊城區度小便。差佬嗰晚已經拉到人，但係到而家都冇公布消息。咁咪俾錢咯，肯使錢都未必有人敢報住。我唔理啊！我一定要知道呢個人係邊個，匿喺邊度。你做咩？幫俾人打針咯。醫生話要每4個鐘頭打一次㗎。你係邊個啊？之前嘅護士唔係你喎。之前個護士請咗假，我喺北區調過嚟嘅。其實有咩問題，你可以直接問護士長。請問我可以打得針未？
有冇見過 ICU 病嗰個男仔啊？係啊，有就有，但係佢哋成家人都係黑社會啊！吓？真係睇唔出喎。哮喘噴霧劑上面嘅血跡咧，已經確定咗係寒乾嘅。仲有啊，喺上面提取咗幾個唔係好完整嘅指紋，仲喺度做緊對比。咁噴霧器上面嘅唾液 DNA 咧？打尖幫你搞噶啦，機器就係機器，時間固定嘅，追都冇用噶啦。得啦，我會盡快俾你嘅。唔該晒，師姐。Madam Tong，我有馬山堡嘅不在場證明，佢冇撞人同不顧而去。講嚟聽下。馬山堡話案發嘅時候，佢同舊城區一個朋友一齊。呢個人可以證明佢當時唔喺案發現場。周律師，雖然你係巡管教出嚟嘅，但係經驗呢樣嘢都係靠你自己累積，課室係教唔到嘅。好似馬山堡呢啲有前科嘅犯，喺監倉入邊聽埋啲故仔，聽完之後就當係自己嘅，飲住濃一身。但係呢啲所謂嘅證據係有晒時間、地點、人物，但係最終可以呃到邊個？可能得你一個啫，周律師。你去舊城區查下咪知咯。有一架偷翻嚟嘅白色舊款 Benz 喺舊城區好少見，只要揾到嗰架車，我就可以俾到你馬山堡嘅不在場證明。你一句說話，我就要反轉成個舊城區去揾呢架車。你知唔知舊城區幾大啊？我要動用幾多警力啊？既然有疑點，警方就應該去查證，呢個唔係你哋嘅職責咩？係，盡快。盡快即係幾時啊？周律師，你手頭上可能只係得一單 case， 但係我哋咧，你自己睇下，呢度所有嘅 case 對我哋嚟講一樣咁重要，包括你嗰單。所以我話，盡快就係盡快。你好，請問小北喺唔喺度啊？係邊個啊？我係小北嘅朋友馬山堡嘅律師，我姓周㗎。喂，你揾邊個啊？佢揾小北啊，話係阿寶嘅律師喎。冇錯，馬山堡需要小北幫手啊。幫手？幫咩手啊？阿寶咪俾妻我拉走咩？就係呢件事，我需要小北話俾我聽，佢同馬山堡偷嘅嗰架車喺邊啊？你講咩話？偷車？喂，你呢度講咩啊？你鬼律師，我一睇我就知你係個妻婆。唔係咁㗎，你俾我同小北傾下啦。你證件冇俾收俾出嚟。小北，馬山堡需要你幫手啊！你冷，得你先可以幫到馬山堡㗎咋。小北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媽咪喺度，唔使驚。冷啊！呢度有妻婆啊！走啊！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啊！走啊！妻婆走唔走啊？你坐喺度做咩？你係咪聽日去學校啊？你唔好理呢啲嘢啦，你搞掂自己咪得咯。你諗住點樣同校長講？翻去屋住講。教練佢無辜㗎，佢話拎走我支酒唔俾我飲，唔係同我一齊飲啊！係我錯，對唔住，同佢冇關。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咁緊張啊？
啊！你坐低先。你想講，你慢慢講，你同我講嚟。我唔應該唔開心去飲酒，我已經連累咗你啦，我唔想再連累其他人啊。咁我應承你，我聽日只係聽下余教練想講啲乜嘢啫，但我都想你應承我，如果你下次想飲酒，你搵我陪你啦，好冇？啊，着翻呢啲翻。落車！喂，咩事啊？你真係有當我係朋友，係兄弟咩？你放低支槍先好冇？你講咩超速？你同班仆街有咩分別？我為咗幫你，我屋企仲有兩個細啊，係咪要我兩條命仔都賠埋俾你啊？你聽我解釋先啊！你點解釋啊？繼續講句多大話！你明知架車撞咗人，你知道撞咗咩人？點解仲要拖埋我落水？我都唔想拖你落水噶。你而家都用支槍指住我啦，俾我講埋落去得唔得？係，我架車係撞到人，所以先搞出咁多事。喂。對唔住，我係有同你講大話。從架車撞到人開始，我都唔記得我呃過幾多人，講過幾多大話。因為當時揸車撞到人嗰個就係秦一偉。之後阿寶件事點解會發生成咁樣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如果你而家覺得我抵死嘅，你開槍都係合理嘅。你知偉偉撞嗰個係咩嘢人啊？我就係知道先搞出咁多事。韓灰爐係我判入去嘅，如果我判埋阿仔入去會點啊？佢會連渣都冇埋。你都係人老豆，如果係你，你會點做啊？而家離開一槍，就死兩個。你唔使咁重手啊嘛！我就住噶啦。你太太知唔知道件事啊？原來嗰晚佢睇到阿寶揸走咗架車。咁佢會唔會同戚長明講啊？佢咩都冇講。跟住點算？你係老豆，我又係老豆，我仲有兩個細嘅。你俾啲時間我一定諗得掂。我點都唔會俾你兩個細路有事。生，你大部分資金都鎖咗喺個定期度，如果而家攞咧，好重手續費，好唔划算。但係我真係等住筆現金用。你有一個同秦一圍嘅聯名戶口，呢個係活期儲蓄，攞錢完全唔影響。咁好啊，就喺呢個戶口攞，我要現金。Madam， 大駕光臨，唔係有好多 case 等緊你處理嘅咩？你仲係咪馬山堡嘅代表律師？
如果係嘅話，麻煩你回答我嘅問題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阻你時間。你講啊！你知唔知你接受傳媒訪問會暴露馬山堡嘅身份？我從來都冇講過馬山堡呢個名，但係你有提過佢係舊城區嘅人。馬山堡有冇同你提起過佢牽涉一單交通意外不顧而去嘅 case？ 我冇必要同你交代我同我當事人嘅對話。你可以唔講，但等我話俾你知，嗰個俾人撞到仲喺 ICU 昏迷緊嘅人叫做韓江，係韓灰龍個大仔。你知唔知警方用咗幾大嘅力度去封鎖小城？你一個訪問全部爆晒出嚟啦！我都係陳述事實啫。佢叫徐紅，係舊城幫戚長榮嘅人，俾人淋滾油嗰陣時，正正企喺馬山堡身邊。警方唔排除佢哋真正嘅目標就係馬山堡。邊個做㗎？警方對馬山堡實施緊保護性拘留，已經將佢轉咗去單人倉。如果你仲堅持將佢保釋出嚟嘅話，就冇人可以保證佢嘅人身安全。你好好諗下。馬山堡，做咩唔食飯？你話韓滾友嗰啲係咩人？仲使問？梗係韓家嘅人啦。佢哋同舊城幫不嬲都唔妥，大家都知噶。不過今次落手就真係重手咗啲。你自己都係舊城區嘅，自己醒定啲啊！安律師有冇嚟過？冇。我要打電話俾佢。你好，呢個係周樂文律師嘅留言信箱。你好，呢個係周樂文律師嘅留言信箱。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，請你留低口信啦。保護性拘留，咁點解唔直接叫嗰個律師收聲啊？我哋咁樣做同韓灰龍有咩分別咧？好Sir，我哋唔可以好似大Sir咁袖手旁觀噶。而家徐紅同韓江喺同一間醫院度，我哋唔諗辦法嘅話，隨時醫院變戰場。Come in，阿頭咩頭？我諗你最好出去睇睇。阿頭咩啊？搞咩啊？戚長榮送過嚟嘅，唔知佢咩意思。擺到明係拜山咁嘅意思啦，嚇！徐紅係佢嘅人，佢係同我哋示威。喂，唔係喎，佢拜嗰個山係韓灰龍。辛苦阿 Sir 幫我送俾韓灰龍，既然佢對滾油情有獨鍾，我就請佢食油炸豬頭禮尚往來。我哋都識場唔太串啊，擺到明踩場啊 Sir。不如劈咗佢啦，貪大家利是咩？唔好，人哋一番心意，點可以咁浪費啊？你要送貨？既然係為韓灰龍度身訂做嘅私房菜，梗係趁熱送過去咯。知你哋會嚟嘅啦，不過估唔到做咩同你親自嚟。趁熱啦，人哋一番心意。要勞煩到咩咁？你同隻癲狗送外賣啊？唔驚人哋話你警黑合作咩？就憑一個豬頭。唔怪得知你單憑一個老點電話就去淋滾油啦。交唔出人，下次唔止係滾油噶啦，
你個仔冇事啊？執翻條命啊！我哋而家佢同死有咩分別啊？我知你哋揾到人，我又知道你哋手頭上有個喺現場揾到嘅噴霧器啊！唉，唔係事必要你講，就算你唔講，我都可以揾到佢㗎。咁我一樣可以求其督一個舊城區嘅人出嚟話係佢，咁睇住佢橫屍街頭咯。你高興時，我又可以銷案，雙贏。但係你知道我唔會咁做，我唔係嗰啲俾你用錢收買嘅黑警。我都知道 Madam 唔係嚟淨係送外賣㗎。呢一單案我一定會查，但係我需要時間。哦，慢慢查啦。驚你一日都查唔到，就日日有屍首。細力啲啊，姑娘！頂住啊，仔！睇我哋個細仔韓烈翻咗嚟喎，點啊？阿爸坐監，大哥又冧咗，到佢出頭啊？兄弟情深，人之常情。定係父子情深，佢陪你入嚟坐啊？你有證據？按照你哋嘅玩法，要咩證據？我話有就有啦。不過我知，韓江先至係你嘅接班人，喺你心目中，保住呢個仔先係最緊要。開個價。呢單 case 我哋一定會查落去，但係呢段時間你唔好玩嘢，你出邊啲僆都唔好玩嘢，尤其是你個細仔韓烈。我已經同上頭攞咗 permit，你可以出去探你個仔一次。2次。
老雲，個豬頭好食嗎？喂，食腸未？啲油唔夠滾，啲皮咪唔脆咯。咪下次炸脆啲啦！我收聲！你同我企喺度，行！舉手，轉身，轉身啊！頂住啊，冇事啊！忍住啊！你講，阿紅搞成咁，關唔關你啲事？你叫我去勸阿寶認罪，你話筆錢當係佢坐幾年監嘅時間，原來你買嘅係阿寶條命。咩錢啊？阿紅出事嗰陣，阿寶都喺隔離，下一個出事都唔知會係邊個。阿雪講嘅錢係咩回事啊？我揾咗最好嘅醫生，阿紅一定會冇事嘅。我都唔知我哋阿紅得罪咗邊個。你放心，阿紅係我兄弟，又係我親人，阿寶都係。你哋有咩事可以揾我講，舊城區有我戚長榮喺度，一定會有仇報仇。你會快啲同我講筆錢係咩事啊？點解要俾錢啊雪啊？同埋啲錢係喺邊度嚟㗎？同埋俾咗幾多啊？嚇！老公，我好驚啊！我哋兩個細佬仲咁細，我好驚戚長榮。我知嘅，我絕對唔會俾你哋有事。我而家驚你多啲啊！嗰晚到底發生乜嘢事啊？阿寶點解會俾差人扣留，唔可以出翻嚟啊？你同秦官有啲咩瞞住我啊？你講啊！邊個？聽啊！當你唔聽我聽。喂！
巡官，夠鐘上 call 啦。我尋日打咗成日電話俾你都冇人聽。我嚟咗㗎啦，但係你喺醫療室。佢哋而家話要告我中咗韓灰龍個仔不顧而去，你話應該點？你去咗舊城區未啊？你揾到我架白色奔馳未？我去咗，不過佢哋尋晚燒咗架車。咁小北咧，你有冇同佢傾過？我揾唔到佢，佢可能驚得滯匿埋咗。警方而家可能會以逃避責任罪嚟起訴你，所以如果你仲有任何證據可以幫到你自己嘅話，你唔可以再收埋。我可唔可以轉做污點證人？我唔知你驚緊啲乜嘢，但係如果你可以提供到破案線索同控方達成協議，我可以幫你申請特殊保護。佢哋喺呢度保護唔到我，除非我可以走，全家人一齊走。只要我一日喺度講，我咩都唔講得。誒，羅文，我啱啱見完馬山寶，佢想同控方傾條件。佢想承認偷車啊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佢想指證邊個？只要俾到佢同埋佢屋企人足夠嘅保護，佢就會講出真相。咩真相？佢會供出在韓江嘅真兇。哦，咁即係佢都冇同你講係邊個？馬山寶佢而家好驚啊！佢邊個都唔相信，包括我。咁點解你又要相信一個唔相信你嘅人呢？因為我對馬山寶有信心，我知道佢講出嚟嘅一定係大家都唔夠膽掂嘅重要人物，佢先至會咁驚。戚長榮，我唔知。不過如果係佢，我都唔意外。邊個係主審啊？張檢、張松山。哦，張松山。張松山嚟自舊城區喎，呢個將會係佢弱點。你嘅意思係？舊城區裏面嘅人不嬲同警方都唔會合作嘅。你幾時有見過有污點證人係嚟自舊城區嘅？同佢獅子開大口，話俾佢聽，一次過要俾3年生活費俾佢屋企人，要幫馬山寶移民去加拿大。張檢會唔會接受呢個條件啊？呢樣嘢同舊城區有咩關係？你開到個條件咁大，佢先相信你背後真係有隻大老虎，先有呢個價值噶嘛。張松山如果真係做到呢單案嘅檢控官，佢就打響第一槍，話俾人知舊城區都出到一個檢控。但係張檢會唔會相信我呢個新丁啊？就係新丁都敢開到咁大，你唔會相信佢嘅價值？所以我嘅下一步就要等張檢相信，要馬山寶講出真相，就必須要接受佢嘅條件。呢個係黃金機會，亦都係唯一幫到馬山寶嘅辦法。多謝師傅。喂，爽手啲，爽手啲。
冇搬住。老威，你唔係咁樣嚟歡迎啲好兄弟係嘛？Madam， 周律師嚟咗。坐。你之前咪一直堅持你當事人不在場嘅咩？張檢仲未到咩？唔係約咗11點？張檢頭先打電話嚟，話喺法院嗰邊有啲塞車。嗯。啲假假地以前都係嘈沙展嘛，而家搞到要走私埋呢啲咁嘅老鼠貨，嚟樣一家4口啊！有嘢留翻拜山先講。咁嘅嘢，一車執得幾多啊？唔夠你殺人放火多。係啊，咁樣20萬對你嚟講唔係小數目咯喎，一嘢攞咁大嚿錢出嚟，肯定唔容易啦。阿寶就嗌你做表舅父，阿沙同佢阿媽2姊妹，本來閂埋門咧就係你啲家事嚟嘅，但係依家阿紅咧，俾人用滾油淋到生不如死，我做得佢哋阿大嘅，冇得唔為個兄弟講句公道說話啩。依家韓江嘅昏迷，阿紅就危殆。我同韓灰龍炒大鑊係遲早嘅事，但係搞到依家咁濕滯嘅，係因為阿寶喎。我問過佢阿媽㗎啦，嗰晚係你嗌阿寶出去做嘢。講，你叫佢出去做咩？嗰20萬點嚟嘅？你要包俾邊個啊？唔講就得噶啦，呢壇嘢你上咗身噶啦。你想點？好簡單啫，要碾低韓灰龍，淨係靠搭馬同幾支炮仔唔夠嘅，要有啲勁嘢喺手先穩陣啊嘛。你睇在阿沙同2個細路份上，當幫下我，又當幫下你自己咯。識到啦。張檢請。張檢。唔好意思，今次好多 case，啱又塞車。唔緊要。周文樂律師啊嘛，請講。周樂文。哦 ，OK， 周律師，爭咗時間，入正題。我嘅當事人想作出一個交易，即係佢肯認罪啦，係嘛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但係成單 case 得佢一個被告嘅啫喎。警方從來都冇直接證據證明我嘅當事人偷車同埋造成交通意外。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法庭好可能會傾向無罪推定。但係如果我嘅當事人肯講出車禍嘅真相，咁就可以節省司法資源，對控辯雙方都有利。你之前一直堅持馬山寶唔喺現場，而家突然間又話佢知道真相，即係點啊？我可以透露多少少，呢個車禍未必係意外。你意思係蓄意傷人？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呢個係我當事人提出嘅要求，如果你哋同意，佢就會開口。哦，
加拿大喎，仲要成家人去，俾埋生活費佢添喎。戚長榮嘅勢力長期盤踞喺舊城區，從來都冇人夠膽出嚟做污點證人，因為唔同警方合作係佢哋嘅傳統，呢點唐波蘭都應該好清楚。一個偷車嘅僆仔喎，可以知道啲咩？馬山寶喺舊城區長大，佢係戚長榮嘅人。唔好意思啊，周律師啊，嗬。有咁講，你好熟悉舊城區喎，啊？咁你知唔知舊城區嘅人同戚長榮嘅人點樣區分？呢一單係你第一單自己獨立接嘅 case 係咪啊？咁我好欣賞你嘅勇氣啊，但係唔好眼闊肚窄，唔該你。你因為我嘅資歷淺而質疑我嘅能力。做律師唔好咁急進，獅子開大口啃死你。張檢，你自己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咩啊？唔通？你講乜嘢啊你？邊個話我嚟自舊城區啊？嚇？你唔係張劍喺外國長大，大學畢業先翻嚟嘅。我嘅身份唔應該係協商嘅一部分。我諗我冇必要繼續傾落去啦。周樂文律師啊，對唔住，我送佢出去先。係點啊？信唔信你啊？衰咗啦！張檢根本就唔係嚟自舊城區。唔係喎，你都睇過啲資料㗎。佢父母係嚟自舊城區嘅喎。發生咩事啊？佢對舊城區呢3個字好敏感，根本就唔俾我講落去。唔使怕，一定有辦法嘅。舊城區，點知我花咗幾多時間先寫得呢個計啊？張檢唔使同呢啲新丁計較啊！轉做污點證人，仲要成家去外國，我唔知佢邊度嚟嘅自信，開啲咁嘅條件，照翻原本落嘅 charge 得噶啦。張檢啊，你睇睇呢份報告先。咩嚟㗎？現場檢測到嘅 DNA 報告。我而家先俾我睇嘅。我都係啱啱先收到咋。本來諗住你一嚟就俾你嘅，點知周律師好早就到咗。呢度上面有2份 DNA 嘅樣本，都係一樣嘅。一份係嚟自地上面嘅嘔吐物。另外一份係喺哮喘嘅噴霧器上邊，相信係嚟自真正嘅兇手。應該係佢作案嘅時候太過緊張，導致嘔吐。喂，咪住先，同馬山寶嘅唔吻合嘅。我哋應該真係揾錯人，而且警方再冇理由繼續拘留佢。呢個報告佢律師仲未知道，只有我哋知道。佢仲喺唐邦馬面前笑我眼闊肚窄，你話佢係咪恃老賣老啊？打擊你自信心係佢哋慣常嘅手法。你開咗條件未啊？佢哋有冇回應啊？底線係咩？冇講底線，張檢直接就拒絕咗。咁即係話馬山寶要繼續拘留。等一陣，Madam Tong 啱啱發咗信息嚟，佢叫我翻去繼續傾。有冇問點解？冇。記住，除非佢哋應承晒所有條件，如果唔係，唔使傾，守住條底線。明白。周律師，剛才你的而且確有少少偏離咗主題，但係好彩張檢明白事理，願意俾你當事人再一個機會。我明白，頭先唔好意思。得啦，馬山寶嘅要求可以傾嘅，不過有個先決條件，我一定要知道佢話打算透露嘅所謂真相究竟有幾可信，蓄意傷人到底係邊個？因為佢從來都冇提及過。我需要徵求我當事人嘅同意先可以答你。你可以而家打俾佢。我自己有電話。
司機開收音機。另一則本地新聞：今天清晨喺舊城區發生嘅一宗槍擊事件，警方懷疑同較早前一宗車禍案件有關。據知死者係一名姓馬嘅18歲青年。有目擊者聲稱，兇徒駕駛一輛金啡色嘅房車到達死者屋企門外，隨後有2名蒙面歹徒落車開槍施襲，導致死者當場死亡。警方會邊個叫你咁做㗎？尋日半夜我哋收到個密電話，呢次有埋個名同埋地點㗎。你肯定唔係嗰隻癲狗戚長榮借刀殺人滅口，死嘅係佢舊城幫嘅人。我為咗阿哥，亦都係幫鐵頭報仇，我冇蝕底㗎。邊個做？阿哥嘅仇，我一定要親自喐手。啲差佬肯定嚟揾我，揾咪揾咯。我話冇留低手尾喎，我驚咩啊？你都未知自己搞咗個大頭佛啊！你殺咗呢個咁嘅仆街仔，你以為你自己好巴閉？俾着你阿哥，佢成個舊城幫同你鏟起啊，渣都唔得剩。但係最緊要就要你阿哥可以精精神神咁喺醫院行出嚟。你最重要嘅係保住佢條命啊！明唔明啊？答我啊！明白。我要翻房屙尿。秦月，快啲入嚟啦！好。我係咪做錯咗？我根本唔應該俾佢出去。教過你噶啦喎，套取情報就係要出奇制勝啊嘛，策略嚟啫嘛。嗱。符合程序又冇違規 ，right？ 再講啦，就算唔係咁樣啊，嗰個馬三寶遲早都會自己係保釋出去嘅。要冧佢嘅人啊，一樣可以冧到佢噶。但係問題係冇人知道佢會出去噶嘛。第一日就係咪我講嘅每一句説話都會俾人偷聽，都會泄露出去啊 ？OK， 冷靜啲，冷靜。你講就得噶啦，唔使喐我台面所有嘅嘢噶。OK？ 我真係未試過覺得同隻鬼咁近啊！我每行一步，佢都搶先喺我前面嘅。你驚啊？啊？驚啊你？我頭先見到戚長榮、韓灰龍喺佢地盤明目張膽咁殺人，佢一定會還拖。我而家就派人24小時夾住。佢醒咗未啊？佢冇同你講乜嘢嘛？佢淨係話俾我知你要帶佢出國，嗱其他嘢我可以聽你講。咁我接佢翻嚟先，有咩遲啲再講。你唔好上去住，你講清楚，你做咩琴晚叫我唔好俾阿維維出去？因為佢尋晚情緒有啲唔係好穩定，咁我哋嘈咗兩句。維維仲細個嘛，你做咩無啦啦㧬佢走咧？我有理由噶。
咁你講清楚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係咪有咩事瞞住我啊？琴日我去銀行，我入零用錢俾阿維維，我 check 下個戶口啊！哇！我真係嚇一跳。哦，原來你攞走晒裏邊啲錢喎！到底係咩事啊？我可唔可以飲啖水啊？唔該。講啦。最近我發現一位教師生戀，對方係學校籃球隊嘅女教練，大佢幾歲。有啲咁嘅事？佢哋之前喺學校飲酒，驚動咗校方。我以家長嘅身份出席咗佢哋聆訊會議。同個教練喎。可能老婆走咗之後，佢太掛住媽媽，想揾人傾訴下。抒發下你啊！其實我都想帶一位去加拿大讀一個學期，所以我提晒戶口啲錢出嚟。你真係肯陪佢去嚇？你抌低份工，連法官都唔做？我會。如果你以前識得咁樣諗，我個女又點會自殺啊？呢件事你仲欠我一個答案。我邊有答案啫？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只係知道老婆走咗之後，我更加要對維維好啲咯。你話呢個乜嘢教練啊嚇？真係枉為人師，罔顧道德。我要學校嗰度投訴佢。唔使啦，我已經處理好啦。你嘅處理啊，咪就係叫維維離開個熟悉嘅環境、熟悉嘅朋友。OK，走唔走，我哋再慢慢商量咯。你好好地同佢傾啊，唔好再刺激佢啦。係，我會。翻去啦。走去邊啊？翻屋企。好啦。爹哋啊，你可唔可以話我知發生咩事啊？翻屋企再講。好啊。係，我明白。放心，我會幫你講俾佢聽。好好，拜拜。請問，我仲要等幾耐先可以見到 Madam Tom？Madam 仲忙緊喎，使唔使我幫你約個時間啊？唔使啦，我會等佢。返到屋企啦，咁而家可唔可以話我知啊？你有冇聽過警戒公詞啊？當你唔知係證人，仲係疑犯，被警方警戒過之後，你所講嘅嘢就有可能成為呈堂證供。我就係怕我講錯嘢，俾佢哋發現咗。咁佢哋有冇？今朝我先確認，佢哋冇發現啲乜嘢。尋晚我係緊張咗，大亂陣腳。我怕我俾人拉咗之後，得返你一個，最後連你都俾人拉埋。
我驚到都唔敢諗落去啦。於是我咪走，但而家冇事啦。你確定？我確定。Sorry。你有一條新留言，收聽留言請按1字。巡官，阿寶咩都唔會講，放心啦，冇事啦。阿爸，我哋晏晝叫外賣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叫。咩啖湯？上去做嘢先。點啊，周律師？馬山堡喺你哋警方嘅保護之下被槍殺，警隊入邊分明有內鬼。我強烈要求警方即刻對馬山堡嘅死作出交代。單案已經查緊。你明知道佢唔係真兇，佢有不在場證明，佢只係俾人擺上台做替死鬼。警察拉人係要講證據，黑幫殺人呢，有殺錯冇放過。徐紅俾人淋滾油就係最好嘅例子。你想講咩啊？我想講馬山堡保釋得出去，就一定會有危險，一定會捲入黑幫嘅仇殺。點解你係都要保釋佢出去？因為我以為你哋可以保護到佢。除咗我同檢控官知道佢會翻屋企之外，仲有你啊！當你大無私樣揸架車落去舊城區嘅時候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提供情報，交換保送出國，真係有情報同我交換啦，定係同我玩法律手段啊？呢啲老手先識得玩嘅法律手段，唔似你呢位新丁諗到出嚟。究竟邊個教你㗎？喂，我哋一齊幾耐？啲細路仔瞓咗，唔好嘈醒佢哋。嗱，我真係唔理你仲係咪當差，我唔理你賺嘅有冇以前咁多。結婚嘅時候我發過誓，無論係發生咩事，我都會喺你身邊。只要一家人齊齊整整就得啦。但係你咧，你發過嘅誓唔記得啦係咪？唉，我都唔知會搞成咁嘅。琴日我哋如果有啲咩事，啲細嘅點算啊？我冇諗過會咁㗎。由阿寶嚟屋企嗰日到佢俾人拉，2個禮拜咯，足足2個禮拜啊！如果你係有諗過嘅話，咁即係你根本唔理我哋成頭家嘅死活。阿威，我要離開呢度，我要離開你。點解？我要帶走啲細嘅。喂，我好想平平安安咁樣過日子咋。阿寶嘅葬禮之後，我會帶走2個細嘅，翻阿爸阿媽度。係咪巡官啊？你聽啊！你問佢知唔知我係成頭家俾佢搞散晒？你唔好咁。因為佢幫過你，你就心甘情願將成家人賠埋俾佢。喂。我手機冇電啊！我而家先聽翻你留言，你唔係話冇事嘅咩？點解會搞成咁嘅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對唔住啊，搞成咁。抱歉有用咩？阿寶會翻生咩？
咁啊，如果阿寶屋企人有咩需要，你同我講，睇下我有咩幫到佢。點咁勞煩你啊？我唔驚再搞出人命啊！你唔好再打嚟啦。師傅，點啊？我害死咗馬山寶係咪啊？我唔應該聽你建議，我唔應該保釋佢出去，咁佢就唔會死。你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你係律師唔係保鏢咩？佢得18歲咋？如果嗰個係你個仔，你會唔會咁樣講啊？